喺我心目中啊，雲吞麵就等於香港，香港就等於雲吞麵。即係喺香港咧，一定要食雲吞麵嘅，唔知點解。每次出完埠翻嚟香港咧，都有一樣嘢係好想食嘅，就係雲吞麵啦。嗱，真正傳統嘅雲吞麵咧係咁樣嘅，係個麵咧喺上邊，個雲吞喺下邊嘅。咁樣個麵咧唔會浸住個湯咧，先係咧唔會腍啊。同埋咧，傳統嘅雲吞麵啊，我最中意就係有啲蝦子啦，有韭黃啦，咁同埋個湯就係靈魂啦，大地魚湯底。所以我每次咧食雲吞麵咧都會試咗個湯先嘅，其實試先知得唔得嘅。就係呢種傳統嘅味道。因為咧個大地魚湯底咧，其實如果煲得唔好嘅話咧，好難做到咧咁清嘅，清又好味。好嘅雲吞麵咧，個麵咧係好彈牙，但係咧又唔要有鹼水味，呢個做得好。跟住就食雲吞啦。好味，真係好味。呢間餐廳咧，除咗即係傳統嘅雲吞麵啦、豬手之外咧，仲有呢個懷舊點心食嘅，試埋。哇！即係咁大個雞頭大包喎，仲有個粉果啦，仲有呢個係錦露雲吞，唔係感冒雲吞，係啦，係錦露雲吞。OK， 你睇個雞頭大包，呢個咧即係其實好多地方好少食噶啦。我哋成籠攞過嚟先，你睇大到上湯粉果，咁點食法咧？就係將呢個粉果啦，嚟到嘅時候浸落去，但係唔好浸咁耐喎。喺佢脆嘅時候，呢個時候啦就要食噶啦。食完主菜，梗係食甜品噶啦。嗱，呢度嘅甜品咧都好懷舊喎。呢個啲咩嚟㗎？蛋散係啦，唔係鬧人嘅，係真係叫蛋散。OK， 呢個咧就係咧芝麻卷，俗稱咧我細個叫菲林啊。因為菲林咧我細個係點食法嘅咧，做一次俾大家睇下。我哋細個係咁食噶，跟住咧就擺喺個嘴度，一路啜，係咪所有童年回憶翻晒嚟啊？